Hello， 話嘅話又到星期一，我都有一段時間冇分享過晚餐。而家6點半，正值係好多人收工嘅時間。咁我亦都係呢個鐘數買晒所有嘢返嚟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立即分享我今晚嘅晚餐。我3點幾出去咗街市，亦都去咗百佳啦，同埋去咗藥房啦。最主要係入貨，入一啲生活上嘅日用品，咁呢啲就唔多講啦，因為人人屋企用嘅產品都唔一樣啦，都好多嘢嘅。我亦都去咗360，去咗百佳，咁價錢同我上個星期5分享過嘅都係一樣，咁就唔多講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分享我嘅晚餐先。平時我會等所有人返晒工返晒學，我就會一早出去買餸。咁因為阿細佬佢唔舒服，就變咗我早上啦要照顧佢。咁當佢搞掂佢一日3餐啊，咁係未到3餐嘅，搞掂佢早餐午餐，咁我就叫我媽過嚟睇住佢，然後我呢下晝再出去買嘢咯。就係咁樣，所以搞到咁晏先同大家分享。好熱，飲啖水先。如果熟悉我嘅觀眾都知道，我呢幾年如果我一買晒所有嘢返嚟，我第一時間就係飲可樂。我聽大家講少飲可樂，大家都為我好，所以我要好似拍片咁樣堅持唔好飲可樂。而家就要執啲嘢，咁其實都冇乜嘢好分享。嗱，呢隻呢就甜到漏嘅朱古力，就25蚊2包，360啊！阿大弟都中意食嘅，我自己就唔中意食啦，甜得滯。洗頭水、沐浴露、零食乾貨、洗潔精、蘋果。一啲菜心，買咗條魚、節瓜，仲有買咗天盛嗰間凍肉鋪嘅雞翼同埋嗰啲湯骨啦。咁橫掂都買開啦，咁啊買定多啲啦。咁我今晚咧就整個炆豬手，咁而家咧就煲咗水就出水嘅。咁去街市亦都買咗呢一個係加拿大蘋果，20蚊7隻。咁我見細佬唔舒服，咁食下蘋果都幾開胃嘅。飽佢哋之前，梗係要自己食翻啖蘋果先啦。天氣熱，特別想食啲生果。呢一個呢，佢係粉粉地喎，唔硬，好開胃啊！即係酸酸甜甜啊。咁我去天盛街市就買咗條鱸魚。薯仔同埋呢個豬手就係2個星期前喺天恩街市嗰度買，咁真係要食晒佢啦，唔食真係我都唔知可以再買乜嘢同大家分享。咁首先呢個就出水先，洗乾淨出水。大家都知道我煮餸係用最簡單嘅方法，咁豬手出咗水，亦都洗乾淨，用翻薏米廚呢個煲去炆，咁加咗蒜頭啦，加咗啲鹽，而家咧再加啲豉油雞汁落去。我好中意買1支醬汁就可以炆唔同嘅肉，咁唔使咧又再加其他調味料。呢個份量 OK 嘅。而家有佢炆，開咗火炆咗10分鐘。其實豬手係好快腍，我睇下呢度要炆幾耐先。咁都滾咗有半個鐘，我篤過都腍嘅。咁咧，你齋係咁樣一個豬腳係唔夠啊嘛，咁我就加埋個薯仔落去炆。咁亦都蒸咗條鱸魚俾爸爸。豬手咧我就炆咗半個鐘。都已經可以腍嘅，咁而家我加埋薯仔落去炆啦，應該再炆多20分鐘，咁成煲豬手大約係49分鐘。嗱，一個餸加條魚，薯仔同埋豬腳食落去都係比較滯嘅，所以咧我會加翻啲脆肉瓜落去，即係我加紅蘿蔔亦都得。加白蘿蔔亦都得，脆肉瓜本身就係好快熟嘅，
所以一定要係等薯仔同埋呢個豬手腍啦，先好放落去。脆肉瓜放咗落去，唔使5分鐘，再加埋葱，成煲過。嗱，咁有1煲啦，乜都有齊啊！今日嘅晚餐依然都係咁簡單，蒸魚整個豬手同埋薯仔脆肉瓜又係1煲過，符合我快很準。今晚淨係蒸碟魚同埋整個豬手炆薯仔，仲有脆肉瓜1煲過。如果大家食唔晒，不起擺喺雪櫃度，聽日咧蒸翻熱佢啊，一樣咁方便，一個餸可以當2餐啊！咁最後尾我想分享嘅就係、今日有個婆婆，佢見到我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知道我做代購，咁我知道其實好多老人家咧都唔識得用微信或者 WhatsApp 嘅，但係呢位婆婆佢真係好好，佢唔識，但係佢都要落單同我代購墨魚滑同埋蝦滑，之後我同佢互相 WhatsApp， 佢把聲真係好溫柔，溫柔到我真係好想喊咯，所以我再次多謝婆婆你對我嘅支持。有陣時好似今日咁樣，因為阿仔又唔舒服，我又要出去買嘢，其實我都好攰。都係嗰句，你哋俾到我動力，讓我繼續去拍片同大家分享我嘅生活所有嘅嘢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祝婆婆身體健康。